大家好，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呢個 CIS 系統。CIS 系統咧即係教會管理系統。教會管理系統咧其實就係幫助一啲教會咧去處理一啲內部嘅資料咁樣啦。咁我哋一齊嚟睇睇個教會管理系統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教會管理系統嘅登入版面啦。咁我哋首先登入咗個系統睇睇先啦。咁打咗 login name 同 password 啦。咁咧呢度有個叫保持我嘅登入狀態。咁如果剔咗佢嘅話咧，咁你下次用翻呢個 browser 去入呢個系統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再打多次個 password 㗎啦。咁我哋一齊登入啦。登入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呢個咧就基本上係佢嘅界面啦。咁咧左手邊咧呢啲咧就係一啲嘅呢個叫大 menu 啦。咁主要咧係講到系統裏邊主要嘅功能嘅，有會友崇拜、牧養、奉獻、課程及管理、報告、批次工作同埋設定嘅。咁而咧每一版裏邊咧，每一個主要功能裏邊咧，你都會見到咧上邊咧都有啲細 tab 喺度嘅。咁嗰啲咧就係基本上咧係譬如會友咁樣，就係佢啲裏邊嘅一啲嘅功能啊，或者裏邊一啲嘅報告咁都可以睇到嘅。咁我哋首先睇一睇左邊先啦。嗱，主要嘅 menu 啦，咁呢個 menu 咧可以縮細嘅，係啦。如果你覺得佢好壓位，你可以縮細咗佢啦。咁方便我哋講解，我哋開翻佢啦。係啦，咁右手邊咧，你都會見到咧有你自己登入嗰個名啦，仲有今日嘅日期時間啦，咁仲有個嘅 attempo 嘅 attempo 即係一個點名嘅工具，係啦，咁仲有登出，係啦，咁首先咧都要同大家介紹下呢個基本嘅功能先。咁咧其實每一版咧你都會見到裏邊咧有啲掣喺度嘅，每一版都有唔同嘅掣咁樣啦。咁首先咧同大家講解一下啲掣嘅功能先啦。嗱，你會見到咧。會友裏邊咧有新增、刪除、列印、匯出、搜尋、顯示全部、匯入資料庫，係啦，仲有啲列印個人檔案咁樣啦。咁右手邊咧有個叫搜尋之後去咁樣啦。咁呢個首先講解下呢個先啦。咁呢個搜尋去又係咩意思咧？咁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快速搜尋嚟嘅，主要搜尋呢一啲嘅編號啦，一啲嘅數字啦，即係電話嗰啲啦，咁都可以喺呢度快速搜尋嘅。咁譬如 A000001咁樣，嗱佢個系統編號咧就係 A0001啦，咁就係阿林健嘅。咁我撳去，咁就即刻可以好快咁揾到佢啦。咁如果你想清除翻咧，你撳呢個清除咁就得啦，咁全部就會出翻晒嚟。好啦，咁我就跟住就介紹下呢邊嘅功能啦。咁有新增、刪除，新增咧即係新加一條咁嘅 record 喺度。呢條 record 係代表咩意思咧？呢條 record 咧就代表咧會友，你而家要加一個會友，就會喺呢度加啦。咁即係其實係一個 database 嚟嘅。咁又或者你要刪除佢啦，你剔咗佢，咁撳刪除就會刪除咗佢噶啦。咁跟住咧就係列印掣啦。列印掣係咩嚟嘅？列印咧即係列印呢個 database 呢個資料表出嚟。咁我撳一撳俾大家睇下。係啦，咁就你就會見到好多資料啦。一印咧就印到咁多出嚟噶啦。係啦。咁跟住咧就匯出又係咩嚟？匯出即係匯出 Excel 係啦。咁你可以撳咗佢之後咧，會選擇開咗佢啦，或者 save 佢啦都得嘅。咁我今日唔喺度特別詳細去講呢 part 啦。咁跟住搜尋啦，咁搜尋同嗰邊個搜尋有咩分別咧？咁呢個搜尋咧其實就係代表詳細嘅資料搜尋。你見到咧個資料表其實有好多資料喺度嘅，但係未必咧全部咧都可以喺右手邊咧搜尋到。咁所以咧有個詳細資料，你可以譬如有啲譬如名啊，有啲日期啊、出生日期啊都可以喺呢度搜尋嘅。咁只要打完之後咧撳搜尋就得㗎啦，咁就搜尋到㗎啦。咁咧呢個搜尋區咧可以放大縮細嘅。咁平時你可以收埋佢啦，費事阻住你睇嘢啦。咁之後咧就有個叫做匯入資料庫啦，咁就係講到 import 啲資料嘅，係啦 import 頭先呢一版嘅資料，係啦，你見到好多資料嘅。咁你如果次次都係新加咁樣，你可能要打好多次啦。咁你呢度撳匯入資料庫咧，你就可以跟住個 Excel 嘅範例，咁然後咧黐落呢度撳開始匯入，咁咧就可以一批過咧將啲會友咧加晒落去㗎啦，係啦。咁基本嘅功能咧主要就係咁樣。咁仲有啲列印個人檔案啦，咁你可以剔咗佢啦，然後咧撳一撳佢，係啦，咁就可以睇到佢個人檔案咁樣啦，係啦，咁可以印出嚟嘅。咁基本嘅功能就係咁樣啦。